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社長遊街市。大家好啊！今日4月2號星期六喎，一早打開個 Facebook 咧，全部就松葉蟹同埋毛蟹，價錢仲要好鬼平，四圍都有貨咁樣。咁啊，身為一個海鮮嘅愛好者啊，咁啊真係唔好放過啦！咁啊，即刻走出元朗望下先。松葉蟹啊，係日本嚟嘅呢啲，日本嚟嘅菠蘿臘，日本嚟嘅長腳蟹、毛蟹、松葉蟹啊。松葉蟹係兩隻500， 300蚊，480，兩隻540。兩隻540係邊隻啊？兩隻細呢啲 size 嚟嘅。呢啲 size 係啦，斤一隻300，一斤到400蚊，斤幾咯，差唔多斤半。差唔多斤半。大嗰啲係幾多？2斤。大嗰啲差唔多2斤。哦。400一隻。呢家兩隻揾咩啊？水晶蟹。個咩位都有㗎，嗱有啲2斤到啦，呢個400。呢隻就跌3斤，咁啊落咗60蟹都係300，之後2隻打。再雪櫃嗰隻呢啲全部330啊？係有大有細嘅，哦。呢隻500蚊，啱啱做嗰啲蟹好細皮嘅呢隻蟹，就係小隻爪先買平啲咯，啱啱到，好抵食。呢隻啦，510。俾半斤都半。嗰兩隻有咩分別啊？哦，毛蟹，一隻毛蟹係同面蟹，你講呢個？同埋呢個係啊，大細啫嘛。大細啊，好似望落差唔多嘅。攞嚟俾你。哦，咪望下啫。呢隻真係抵喎，真係話時話。係咯。我覺得你講得啱喎，生㗎個嘴喐㗎嚇，我覺得真係抵喎。哇！食咩食啊？係咯，爭得咁好少我真係唔知有眼嘅試過，我唔知咁抵喎呢隻位。你真係要食咗佢，食啦！你真係要食呢隻啊！ 458啊！係啊，你唔講我都唔知你咁大隻啊！我就望下好似咁上下啫。係咯，唔係我冇食過嘅，不過你咁講。未啊！係四圍都有貨，大把貨呢啲。呢隻咯，抵食呢隻。唉，吉到你啊！唔怕嘅，我呢啲慣嘅啦。慣嘅咯。啊，就呢個係。有整條魚食啊！我揾個紅色袋嚟綁住。都唔使住啊。收咗錢啊！真係。好似好多隻毛蟹出嚟。係咯，頭先冇咁多隻。有啱啱攞出嚟啊！睇佢數度。我執咗隻450啊。毛蟹啊！係啊。哇，正喎！4嚿半。喺嗰邊，喺嗰度另外嗰邊買。啱啱攞出嚟。你呢啲好似仲大隻啲喎，靚啲喎，400。100蚊，100蚊一份。呢啲毛蟹啊，靚仔。睇緊，北海道。係日本蟹，日本妹。O K 喎，大。靚唔靚仔？靚仔啊，好大隻喎。喂，揀有啲大，有啲細，執佢。大係咪全部480先？係咪全部480任揀啊？係啊，咁樣執隻最巨嗰隻啦。呢隻好做靚啊！最巨啊！呢隻，哎呀，前嗰隻呢隻。呢隻好做靚啲喎。啊！呢隻靚仔。呢隻好定嗰隻好？望下個底。O K 啊，得唔得？得啊。幾厘隔離嗰度？ 呢
呢條攞你個牌啊，靚仔嚟，係，兩個一食你咪得嚟番仔位，即刻整隻先啊！走咗飛出嚟，整隻先。真係大把四圍都有貨，大把貨嗰啲嚟。咦，300嗰啲賣晒啦啲松葉。有啊，係咪兩隻嗰啲啊？啱梅叔嗰度揾下知啲啊。我去睇下啲松葉，係嘛？係松葉啊！你出邊揀？睇松葉蟹喎。我呢度。佢擺唔晒啊！咁你又方便啲人咯，嘢冇辦法。你今晚唔食啊？我今晚唔食，我諗住點解啊？係，靚過香港少少。啱啱都講嘅咗，係咪？哇，好靚喎！冇啦，係冇貨整啦。兩隻一人一隻。即係俾個冰包我好唔好啊？得冇問題。佢買，我買條毛蟹啊嘛。係啊，係咯，俾個冰包我咯。得冇問題。你話你要個冰包？俾我嗱，我同你買嘅。唔係，你同我買都唔緊要。係啊。冇所謂係嘛？係啊，冇所謂，因為啲唔係話一人整隻啊，為咗。我唔去咯，我一隻夠啦。真係超值啊！你可以食唔晒嘅，你蒸咗佢，放去冰櫃。係咯。聽日食，後日食都冇問題。呢啲幾錢隻啊？佢係特價貨品，540蚊兩隻。540兩隻啫，一人一隻啊！你唔買咧就冇機會啦，嗱，賣晒啦，我同你講。一人一隻。係啦。240蚊兩隻抵到爛。係270蚊一隻。買嚟。係啊，係我翻貨。買嚟擺。 200幾啊？270。係啱啱好。你一人一隻。係啊，同佢係咁，唔係我要分隊嘛。係啊。你咪請我。唔使袋有袋喎，你度。我冰住佢。姐，我擺呢度嚇。好。你唔係請我食嘛？請我食又唔使分隊嘛。1、2、3、4。500。有啲。蒸四。係啲。呢度攞你睇下精唔精神啊，細佬嗱。嗰個分袋唔記得咗。嗱，我俾個堆你自己翻。精神過我啊！你睇下先。例如啲咧，喐嘅咁就得啦。喐就得啦。嗱，你唔使袋。係咪冰包？有啦，我有冰。冇嘢送啊，送油俾你。真係，你攞咗未啊？多謝晒，好啦，嗱，最後兩隻。冇啊。攞埋先。毛蟹啊，一人一隻毛蟹，一隻松葉啊。喐埋。幾賣㗎好，佢依啲480，依啲佢540蚊兩隻。 540蚊兩隻，嗱，係咪嘢？最後兩隻，冇啦。呢啲500蚊你都買晒細佬。抵到爛。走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好。真係抵到爛啊，唔係講笑。咁啊買咗兩隻蟹翻屋企啦。嗱，你咁樣呢，其實啲蟹你咁樣揾個膠袋綁呢，就你一翻到屋企應該90%都死咗噶啦。咁你其實最好帶個冰袋，咁啊啲冰種呢前後都有夾住佢。咁啊翻到屋企呢，你見到個口呢仲喐嘅。不過呢啲呢，你如果擺到夜晚都好大機會搞唔掂。你掉喺雪櫃有機會都可以養到下嘅。嗱，稱下隻松葉先，1042，大約1斤7至1斤8左右。OK 啊，夠大隻喎都。咁啊，睇埋隻毛蟹啦，揸上手都幾聚手喎，幾大隻㗎，其實都450幾。咁稱起呢就0.865 kg， 對翻大約斤5左右啦。咁啊，臨蒸之前就洗一洗佢。其實基本上呢啲深水蟹呢都好乾淨嘅。嗱，呢啲咧就叫蟹質。其實如果松葉蟹咧，你見有時好多咧，其實嗰啲反而仲肥身啲嘅。咁咧，因為呢隻咧未落過水喎，所以我咧決定咧整幾隻腳做個刺身食下。正所謂咧就刺身有風險啊，你大家嘅風險啊自己衡量下啦。嗱，喺嗰度解開一片之後咧，呢度一剝開佢咧，咁啊可以掹到成條肉出嚟噶啦。好，搞掂。
跟住呢，將佢浸落啲凍水度，檸檬嘅冰水。你見到佢呢，好似散開一朵花咁樣呢。咁人哋話佢因為咁樣呢，好似啲松葉咁樣啊，所以就叫松葉蟹啦。咁啊，整下呢，又想食多2隻，我整咗4隻嘅。松葉蟹個蓋呢，唔係喺後邊開嘅，撳住前面對槓喺前面開。咁我諗住呢，就開咗去剪一剪咗啲腮，跟住先攞去蒸。嗱，咁啊開咗啦，其實好易嘅啫。咁跟住呢，就剪咗啲腮佢。就咁睇呢隻都幾多膏喎，幾肥嘅。咁但係啲腮位剪咗之後呢，有少少污糟啊，嗰啲好似啲泥咁樣。咁啊，開少少滴咁多水，沖一沖佢，盡量唔好沖咗啲蟹膏，影響啲蟹味。咁我話擦一擦佢咁就得噶啦，輕輕咁樣。好，搞掂。咁啊，睇埋隻毛蟹先。嗱，毛蟹其實好襟擺嘅，你揾條濕毛巾，跟住冚一冚住佢，擺喺個普通嗰啲生果格嗰度呢，佢幾日可以有2-3日唔死嘅。松葉蟹就唔得啦，松葉蟹你半個鐘已經刮到塵嘅，你正常佢都擺唔到半日嘅。其實呢啲深水蟹都好乾淨嘅，咁啊係咁擦一擦佢啦。毛蟹呢，我就決定原隻蒸咗佢嘅啫，唔搞咁多嘢啦。好啦，滾水落蟹，呢啲呢話晒都唔算細㗎，因為其實蟹啊蒸熟啲。咁啊，蒸咗18分鐘，松葉啲腳呢，我就掹晒出嚟嘅，剪晒出嚟噶啦。咁啊，諗住玩多幾款，因為咁啱呢，我又買咗個新嘅嘢返嚟玩，就係呢個啦。如果有睇我上次同我嗰個做日本廚師嘅朋友燒魚嗰個嘢呢，就係呢一隻啦。呢一隻呢，就但係佢係用電磁爐啊。不過我有少少失敗㗎，因為原來呢，我個電磁爐有個膠邊呢頂起咗啊，變咗啲蟹呢，好似點解燒極都唔係好熱嘅呢？咁樣。咁啊變咗好似慢慢烘熟咗佢咁樣，冇咗嗰啲好似燒嗰陣味。不過都好食嘅。咁啊，下次再玩過，下次燒魚咁啊，再整好啲。因為點解燒極都唔熱嘅呢？原來我個膠邊晾高咗，將成個煎 pan。好啦，跟住用呢啲比較乾淨嘅吸油紙或者吸水紙，呢啲喺12蚊店有得買到噶啦。嗱，咁啲松葉蟹呢，我覺得可能我放得耐得滯喎，脹晒喎，脹卜卜咁搞笑嘅。因為我放咗大概大半個鐘，我見人哋應該可能一浸呢已經要食嘅啦，不過我浸耐咗。好啦，跟住吸乾佢啲水先。咁啊，試咗個刺身先。好，試下先。嗱，就咁食落，其實好食嘅。不過你講真，蟹呢啲肉呢就比較腍啲、散啲，不過好鮮甜。咁啊，我浸耐咗又好彩冇乜影響嘅，我幾驚佢變咗淡到好似冇晒味咁樣。好，即刻整多隻，就係見佢呢未落水咁啊，先夠膽嚟玩下呢啲嘅啫。如果見佢已經浸晒喺佢啲魚缸水嗰度呢，咁嗰啲呢冇得整呢啲啦。不過如果你要試嘅，咁咪自己衡量風險啦吓呢啲。我好彩又冇肚痛嘅。好啦，啲蟹都搞掂啦，蒸好可以食得。咁呢，我個煲呢下邊有啲水呢，就啲蟹留翻啲蒸完出嚟，留翻啲蟹水落去噶嘛，唔好嘥。咁我再將頭先呢剩咗嗰啲有啲蟹殼挑咗出嚟嘅，我嚟煲翻個菜湯。
落大量呢啲咁嘅娃娃菜，加啲蟹殼同埋頭先蒸蟹剩咗嗰啲水，跟住再試咗，其實都好甜喎，都好夠味。再加咗少少豆腐落去，咁啊呢個湯呢，都好濃蟹味喎，咁啊即係成隻蟹呢，少少嘢都冇晒到啊，樣樣嘢都食晒佢啦，連啲汁都撈埋。咁試下頭先話燒嗰個啦，咁啊落咗少少鹽落去嘅，咁啊冇乜燒嗰個感覺喺度，好似烘乾咗咁樣嘅啫。有少少失敗呢個真係，但係不過啲蟹肉好甜啊！好啦，咁跟住食嗰啲蒸蟹啦，拎咗隻松葉出嚟先。好啦，開咗佢出嚟，哇！啲水都唔好嘥啊，倒落啲飯度撈埋去。蟹身啲膏都比想象中多噶，同埋啲肉呢幾實淨嘅都。咁我決定呢，將佢撩晒啲肉呢出嚟撈個蟹飯啊！嗱，加咗啲膏，跟住再攞隻叉慢慢挑晒啲肉出嚟。同埋頭先呢個殼嗰度打開咗啲蟹汁呢，咁真係不得了啊！你剪開一嚿嚿呢，佢啲肉呢一絲絲嘅，其實好易挑嘅啫。我都有食過幾啖，呢啲肉呢，佢都幾實淨啊，幾甜下啊呢隻。咁270真係完全冇投訴嘅。好啦，搞掂一碗啦，撈一撈佢先。完全冇加其他調味噶啦，淨係隻蟹嗰啲蟹肉、蟹膏同埋頭先嗰啲蟹水。已經好甜啦，好正。好啦，咁啊，仲有隻毛蟹，開埋佢先。好，開埋佢啦。嗱，呢隻蟹呢啲膏呢就比較深色少少嘅，但我食咗落去呢啲味呢其實一模一樣啊，都好甜嘅。我上次喺三聖食嗰隻呢啲膏就淺色啲嘅。剝咗呢個先，但係冇晒啊，啜一啜佢先。都好多膏啊，啲膏包去晒另外嗰邊，所以你見到好似得一邊有啫。咁啊400零蚊啊，其實真係 OK 嘅。嗱，咁啊跟住我再將嗰啲毛蟹啲腳呢啲肉拆晒落去。跟住再撈一撈佢，哇！呢碗飯真係不得了。出邊如果真係要食嘅，呢碗都唔知值幾多錢啊！松葉蟹毛蟹飯啊，好試啖先，真係好食到呢，唔識講嘢。我覺得咁樣食仲好食過就咁食隻蟹喎。頭先我都有就咁食嘅，啲覺得好甜啊。咁樣撈咗落啲飯度呢，嗰陣味呢，好似仲香啲咁喎。真係食到完全停唔到口啊！其實真係好平嘅，如果有機會嘅，大家不妨買隻嗰啲200零蚊隻松葉蟹，咁400零蚊隻毛蟹，咁大家不妨買啲嚟試下。呢啲唔係成日有咁平嘅，真係講真。好啦，今集嚟到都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咗條片嘅朋友啊，不妨俾個 like 啊，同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